早晨啊，大家好，我係背心大師。咁我哋而家嚟抽下 UR 獨角仙先。雖然呢，佢就得2個月嘅壽命啦，咁但係都要抽噶啦。睇下老爹啲片呢，佢好似抽啲精英券之後呢，再抽呢會易啲中咯。抽50-60抽啦，咁我哋而家搞掂，預備咗300張黑券啊！嗱，希望唔好保底。唔係，其實呢，我都會抽滿300嘅，因為呢個算係大師啦。UR 地底王我就冇抽滿嘅。話說今日係冇盡，咁都要快啲抽完之後再搞啲裝備，實一實戰試一試有冇用先。好，70抽中第一粒怪人進化石，又翻去精英券度啦，抽幾抽先啦。不過都唔知其實有冇用嘅，咁樣喺精英券度抽2下。好，翻嚟抽獨角仙先。哇，中啊！中嗰隻 SSR 獨角仙啊！呢個精英券洗卡方法好似唔係好等使喎，抽咗120抽咧，都淨係得1粒怪人進化石，死啦 ！OK， 130有2粒啦，仲未抽到第1粒覺醒石啊！再去精英券度洗一洗先，咁我哋貫徹到底啦今日。哇，抽咗隻銅帝，咁就要再洗過啦，唔計嘅。咁啊，都係抽50至60抽嘅精英券先至翻去抽黑券啦。好，咁就洗完呢個位，呢見到上面有人已經抽咗咯，獨角仙翻嚟黑券呢度140抽冇嘢嘅，150抽都係冇，160仲未有覺醒石 ，GG 啦，保底啦，又係獨角仙 SSR 啊，下一個就180抽啦，仲未有覺醒石190有啦，抽多1粒覺醒石咧就已經搞掂咯，係唔翻精英券度啦，直接抽咯我哋。210抽仲未有覺醒石，喂，第3隻 SSR 阿修羅獨角仙咯，等緊第2粒覺醒石啊！240抽啦，仲未有第2粒，250仲未，260 OK 搞掂，260抽就完成咗2個啦，咁就攞埋啲獎勵啦，輕輕鬆鬆，不需要保底啊！咁我哋覺醒咗佢先。其實呢隻 UR 獨角仙真係做得唔錯，我幾中意佢呢個潮同綠啦，同埋佢嗰個技能咧，真係幾有型，boom 咁樣咯。點解你個壽命淨係得咁短咧？如果唔係就會好努力咁樣升你啦。咁如果有抽嘅人咧，大家都係輕鬆練啦呢隻，因為佢個壽命真係唔係太長。你抽咧都係應該為咗打無盡啊公會戰嘅啦，又係一隻有上帝視角睇咗6伏之後呢，都唔需要抽嘅角色嚟嘅，反而諸神同埋餓狼先至係需要抽啊！如果真係唔係黑券多呢，唔好亂嚟。好啦，咁我哋攞埋啲萬能碎片啦，抽多40抽，快脆搞掂呢40抽呢，我都唔期望會有啲咩出噶啦，都冇保底就算啦頭先。哇，唔係啊，我中咗4隻 SSR 嘅獨角仙噶咯喎，俾多粒怪人進化石我都好啊，或者俾多粒覺醒石俾我3角啊，仲以為可以完成一個3角嘅夢想添，算啦。咁如果你有抽海王呢，咁就直接將啲裝備啦移落獨角仙度啦，係張龍級增幅卡要搞啫。印記嗰度呢，就自己再決定用穿刺定係利劍啦。我就放咗個追擊印記嘅，咁我就一陣間再升一升佢之後呢，做一個實測俾大家睇下啦。其實今日無盡呢，我都仲諗緊放唔放獨角仙上去，因為其實佢未有專武呢，佢破盾嘅能力呢真係唔係咁強咯。咁我上一條片講過呢 UR King 加UR 甲蟲呢，其實係一個幾屈機嘅組合嚟嘅。一陣間我哋實測俾大家睇一睇，佢可以點樣厲害法咯喎。睇一睇今日無盡有冇人抽先，咁大家都未放上去嘅，見到啲大佬。鐵哥羅伊都未放啦，我冇錢又未放。老爹未抽，跟住無貨仔都未有嘅。後面仲有冇大佬機械豬未有？冇啦，跟住咁我哋實一實戰睇下先。咁而家呢個陣容呢，我就唔係主要陣容嚟嘅，純粹想俾大家睇下呢 UR King 加獨角仙係可以有幾厲害啦。見到我隻獨角仙呢，一開場就俾我暈咗啦，咁啊打咗啲冷血先啦。每扣我獨角仙1層生命護甲就喺呢度啦，我就可以追擊一次。
10層生命護甲啦，而家有俾吹雪打一下，冇咗2層，即刻追擊一下。吹雪嘅持續傷害又跳咗一下，冇咗5層生命護甲，咁就可以又追擊多一下啦。已經追擊咗2下啦，手都未出啦，仲要俾地底王暈咗噶。對方吹雪呢，再跳咗一下持續傷害，咁我又再追擊多一下啦。第3下，啱啱呢，吹雪又跳多一下持續傷害啦。咁我地底王出完手呢，就會有第4下追擊。咁我出完手之後呢，獨角仙應該會俾對方吹雪再跳多一下持續傷害嘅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對方出完手之後呢，我就可以又追擊多一下，第5下。咁只要我隻獨角仙呢有生命護甲啦，對方而有持續傷害不停咁樣打到我呢，我就可以再追擊噶啦。咁對方地底王出完手呢，我又再追擊多第6下。見到我隻獨角仙係長期俾人暈完緊嘅，但係唔緊要，照出到手。再俾人持續傷害，第7下追擊。見到呢又俾人持續傷害咗啦，第8下。記住呢，我係俾人暈完咗，主動出擊呢都冇做到噶，連葵都冇噶，已經出咗手8下追擊啦。咁應該不屈咗好多次啦，應該會死啦而家。好啦，驅動騎士對面1下打埋嚟，我死咗啦。死之前呢會再追擊多一下，第9下。哇哦！翻生之後呢，俾人再跳多下持續傷害，追擊第10下。咁而家獨角仙未有專武啦，專精又未升，並非完全睇啊。但係呢，佢一個回合可以打到10下。咁大家可以考慮下用唔用呢一個陣容啦。但係我就質疑佢破盾嘅能力嘅。見到打到對面咁樣嘅時候呢，對方呢個紫盾呢都仲係未破嘅，只有一個冇練到嘅黑光呢死咗嘅啫，同埋佢隻吹雪大師啦。有一個特化不屈咗啦，始終呢，佢都唔係 AOE 角色，咁但係幾好玩嘅呢個陣容。一個回合呢，如果唔計死翻生打呢，打咗8拳，但係計埋死呢，一個回合係打咗10拳啊！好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 我 channel 啦，下次見，拜拜！祝大家歐氣滿滿，快啲抽到！